接受到嘅程度嚟嘅，其實。好似好肉麻咁講，但係佢應該都有啲使命講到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Hilly。今日咧會記錄低我一直比較想做嘅事，我終於做咗啦，但係都有少少緊張，就一陣間俾大家睇下到底係咩事啦。Hello， 哦好啊，唔該晒。係啊，有時太慳啦。開始啦，去紋身啦。因為你第一次紋身咧，呢度有冇啲咩唔明，想我再講清楚？轉頭個過程都會再有啲注意事項，都會再同你講。好啊好啊，該。你睇下咁樣 O 唔 OK？係灰白，係啊係啊，唔係真係純白嘅，少少。佢有少少銀影嗰隻。係啊，灰灰地色咁咯。我懷疑佢有時係因為污糟，大面積咁樣上晒。但係我皮膚比較如果你有其他紋身嘅話，咁可能喺中間就會零零舍舍呢一個圖調轉咗，睇你自己介唔介意。因為如果你其他圖咧，正常都係對出嘅，因為你垂直手佢咁樣就係向出，係啦，但係向住自己就會調轉咗。你放低手嘅時候，佢就會 upside down 調。你見唔見到？係唔同 size 嘅，有唔同嘅大細，咁我就揀緊到底邊個 size 最 fit，我覺得最 OK。試下先，呢個係3最細嘅，唔知見唔見到咁樣 ？OK， 見到。我有啲糾結喺呢兩個入邊，3定係3.5個好啲，因為4好似偏大，係啊，係咪？睇你介唔介意有少少豁咗出去？好緊張啊！我第一次紋，其實會痛少少嘅。真係㗎？即係我自己咧，第一個都係紋呢度啦，跟住我覺得第一個日你又會再緊張啲啦，感覺又會再大啲啦，覺得嘅位係真係痛。我以為呢個位先係最唔痛咯，所以我手臂係最唔痛，呢個位係有感覺。不過你個圖唔算好實。換個第二個位拍俾大家睇，因為我覺得好靚啊！佢呢度嘅燈光，俾大家睇下，見唔見到？呢個姿勢有啲奇怪啊！就係咁㗎啦，大概係咁嘅，好期待。好緊張啊！你咪個波波連住。我有啲驚痛嘅其實，但係我而家 OK 嘅。你定先。好。最痛係邊個位？即係耳仔嗰邊最痛。行路都行唔到。可以接受到嘅程度嚟嘅。
已經吻完啦，俾大家睇下。雖然而家呢個姿勢係有啲奇怪，但係陣間俾大家睇下一個更加完整嘅動作同圖案俾大家睇下，超開心。咁算啦，我覺得有啲靚咯。我要點樣去護理或者要點樣？而家會幫你黐張保護貼先。咁你平時黐膠布嗰啲冇敏感㗎嘛，對膠啊嗰啲嘢。今日冇喎，冇喎。因為有啲客會到今晚沖涼嗰時搣咗佢，咁你就黐到今晚沖涼搣咗佢，濕住水搣咧會易搣啲嘅。你可以一邊沖涼，花灑沖高少少，有啲水流落嚟嗰時就條邊會有少少反起，咁你就順住搣咯。搣完之後咧，要輕輕洗一洗個傷口。你攞普通沖涼梘液起泡捽一捽佢啦，有磨砂成分嗰啲就唔好用咯。OK。包完。呢個完成圖擺呢度。哦，蠟英嚟嘅，我自己啲紋身都係搽佢，都真係 keep 得幾好，所以我都會賣俾啲客用。咁佢就白色藥膏啦，你沖完涼攞乾淨紙巾印翻乾，就攞棉花棒搽。咁你範圍搽大少少，搽埋側邊啲皮膚都 OK。咁總之你唔好拗佢，或者佢吊住咧，好似又甩又唔甩咁樣，你都唔好理佢。OK， 即係唔好掂佢啦。OK。咁就等佢自然好翻，自然甩焦，咁就啲色就 suppose 係咁樣先係 keep 得最好。OK， 好。係啦。我終於做咗一直好想做嘅嘢，就係去紋身啦。其實我超緊張，但係亦都超期待咯。唔知大家今年2025年，大家有冇一樣好想做嘅，但係一直都未做呢？但係唔緊要，嚟緊2026年如果想嘅話，就記得勇敢去做，因為你會比你想象中更加之勇敢。我哋好快會見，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